煮乜餸？葡瓜鹹蛋肉片湯。影片下邊有詳細嘅食譜。好，等我哋馬上去片。呢個呢，其實係筋膜嚟嘅，你煮湯呢，唔介意可以一齊煮埋佢都得嘅。炒呢，就起咗佢比較好啲，因為佢都有啲韌度嘅。我哋醃一醃呢個瘦肉，俾些少胡椒粉，1/2茶匙嘅鹽。呢個鹽呢，可以俾多少少都唔緊要嘅，多咗個瘦肉唔會太鹹，因為佢會落咗嗰啲湯嗰度。大約半茶匙嘅糖，1個湯匙嘅生粉，俾少少油封一封個肉汁，醃佢半個鐘。呢個葡瓜呢，你炒呢就可以間開咁刨皮，咁樣。如果你滾湯呢，可以唔使刨皮都得嘅。你可以切滾刀狀或者切片都得。佢中間呢啲核呢都好嫩嘅，可以一齊滾湯。如果你個瓜係比較老呢，可以去咗呢啲核。將呢個鹹蛋呢分開蛋白同埋蛋黃，我哋先炒一炒呢個肉片，加埋我哋嘅薑落去啦，葡瓜，加入呢個熱水，鹹蛋黃，冚蓋煮5分鐘。攞埋我哋嘅鹹蛋白。落鹽之前呢，試一試個味，因為個鹹蛋白有味，豬肉我哋都醃過嘅，我覺得呢個味啱我啦，所以我就唔使落鹽，落返些少嘅胡椒粉。呢個湯係咪簡單又快手呢？記得訂閱我啊！逢星期3新片上架，下個禮拜3見。